點解有啲人喺我哋嘅生命之中突然間會消失唔見呢？可能佢哋睇到我哋 message，亦都可能佢哋睇唔到。總之我哋得唔到佢哋嘅回覆，永遠都喺我哋生活之中見唔翻佢哋。明明可能佢哋以前係對我哋幾有興趣，或者經常會同我哋見面，但有啲朋友轉眼間就唔見咗，消失咗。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經濟嘅動物，我哋只係擁有有限嘅時間去斷定同嗰個人係咪值得做朋友。當我哋去決定消失唔見，再同嗰個人再冇關係嘅時候，我哋一定係覺得付出咗1個鐘頭嘅時間，攞唔返1個鐘頭需要攞到嘅價值，無論係情緒價值定係金錢價值。當我哋覺得有啲嘅需要不被滿足嘅時候，我哋唯有係同嗰個人講拜拜。但係喺大人嘅世界裏邊，冇人會同你解釋點解佢會消失唔見，只係靜靜地講拜拜。你有冇試過同朋友慢慢就變成不再是朋友呢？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